咁咧我哋喺院舍裏邊啦，都會有唔同嘅餐類嘅改變啦。嗱每年我哋咧就食開嗰啲就叫做正餐啦。咁正餐咧就係我哋食嗰啲飯咧都係一粒粒嘅，係啦，都硬硬地嘅。咁菜就係一條條啦，或者好大嚿嘅瓜咁樣啦。肉咧都冇乜所謂嘅，啲魚都係有骨啦，都會食下啲排骨啊、雞翼咁樣嘅。咁我哋呢種餐咧就會叫做正餐啦。咁即係有啲吞嚥困難嘅人士啦，咁食唔到正餐咧，咁我哋就會去有唔同嘅餐類降級啦，咁符合到佢嘅需要，令到佢都可以進食到嘅。咁降一級啦，咁我哋會有呢一個剪碎餐啦。咁顧名思義啦，就係將一啲大嚿嘅菜同埋肉咧都剪到碎晒啦。咁就碎嗰個標準咧，可能每間院舍都有唔同嘅，咁就會變成一粒粒咁樣啦。咁飯咧就冇改變嘅，都係食翻一啲我哋正飯，即係一粒粒。嗰啲硬身少少嘅飯嘅，咁再降一個級咧，就係叫做免治餐啦。咁免治餐咧，飯就有啲唔同啦。飯就我哋會變咗叫做軟飯或者淋飯，或者亦都會有啲院舍會叫做冷飯啦。咁都係一樣嘅，咁就係你會加多啲水去煲啲飯啦，就變到佢係冇咁一粒粒嘅，就係比較軟身啲、腍身啲，令到有吞嚥困難嘅人士咧都可以好順利咁樣進食啦。咁至於菜同埋肉咧就會更加碎啦。之前咧剪碎嗰度咧就係一粒粒啊嘛，咁依家咧直情係打到都爛到係即挑唔到一粒粒咁樣出嚟啦。咁咧嗰個 size 咧就會係大概係4mm 乘 4mm 再乘 4mm 啦，就好似一個叉。咁我哋個叉咧咪會叉嘅中間會有個好細嗰個罅嘅，其實咧就係嗰條罅嗰個大細啦，就會去到咁碎啦。即係用攪拌機打到佢碎晒。係啊，因為我哋人手剪或者切咧，其實係做唔到呢個質地嘅。係啦，咁免治餐都難啲喎，做唔到咧，咁亦都會有一種叫做軟滑餐嘅。咁軟滑餐就比較少見啦，唔係話度度都有㗎。軟滑餐咧就你會見到咧，其實佢係將飯菜同埋肉咧都係同一兜咁樣煮嘅，係啦。咁飯就係啲比較腍身啲飯啦，咁就會加一啲比較軟滑啲嘅蔬果，例如南瓜啊咁樣啦。咁肉咧就會係一啲好細嘅肉粒啦，或者係一啲魚柳咁樣嘅，咁就會係更加俾一啲即係嗰個吞嚥困難嗰個情況更加嚴重嘅朋友啦。咁其實佢唔使咀嚼，用舌頭都可以壓得爛嘅。咁到最後啦，我相信大家都比較常聽到嘅咧就係午餐，係啦。咁午餐顧名思義咧，就有啲似係可能啲小朋友啱啱開始學食嘢食嘅嗰啲糊仔嘅質地啦。咁呢個係直情係唔需要咀嚼能力咧都可以食到嘅。咁佢係都將所有嘅飯啊、菜啊、肉咧都會壓成糊狀咁樣啦，咁就係啲好流質咁樣嘅質地啦，同埋如果可能大家唔知佢個流質係去到咩程度，可以想像一下一啲中式嘅甜品啦，例如芝麻糊啦，嗰啲咁樣嘅結度嘅係啦。所以咧變相我哋有好多院友食午餐咧，其實就會係你會見到眼前可能會有3兜嘅糊咁樣啦，咁望落去個賣相又真係一啲都唔吸引。係啦，所以咧就會因為依家其實香港其實人口老化呢個問題咧都越嚟越嚴重啦，都有好多人發現吞嚥困難嘅人士咧比以往都係多咗嘅。所以咧坊間啦，可能有啲唔同嘅公司啊、廠商咧都會有即係有去講到一啲精緻軟餐咁樣嘅。